哇！真係估唔到居然連仲有9個8嘅早茶點心喎，人均幾十就可以食到美酒雞、大連生蠔、新鮮出爐嘅燒鴨飯。咁大家優惠，我喺澳門都係第一次見咋。你睇呢個陳皮牛肉球幾大個，入邊全部都係真材實料啊！奶黃流沙包一撕開直接爆漿，奶香味湧晒出嚟啊！哇！你睇呢個豬肚湯，一睇就知唔會差啦，而且酸菜嘅酸度啱啱好啊！忍住成個身都暖粒粒啊！今日嘅重點對象五谷雜糧米酒雞，經理話呢個係限時特惠，錯過就冇噶啦。呢肉食落去又嫩又滑啊，仲有淡淡嘅荷葉青香味，底下啲雜糧味熟晒啲汁啊。飯都食多2碗啊！嚟澳門梗係要試下碟頭飯啦，新鮮出爐嘅燒鴨飯，皮脆肉香，鹹香雞都好入味，而且份量都唔細噶。仲有18個8一隻嘅蒜蓉粉絲蒸大連生蠔，呢一圍台落嚟人均先幾廿蚊，喺澳門呢個品質呢個價格，可以講完全冇對手啊！過年嚟澳門玩嘅朋友，仲快啲嚟試下！